Hello，一年一度畢業生最期待嘅謝師宴又嚟啦，相信好多女仔都煩惱緊化啲咩妝，今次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 idea 啦。嗰晚通常都會玩到好夜噶啦，所以要用非常紅油嘅 base 嚟 keep 住個底妝，跟住會用 Media 嘅 Cream Foundation， 佢質地又薄，遮瑕度又高，而且個色仲好自然添。我先會好薄咁上一浸，然後慢慢加強，再遮埋個黑眼圈佢。而家都仲係好流行光澤感嘅底妝啊，所以我會用 cushion 粉餅印喺顴骨同埋鼻梁位置。成晚流長真係好容易出油噶，最好用返啲紅油碎粉印喺 T 字位。呢隻 Tony Moly 嘅碎粉效果超好啊！眼都係容易出油嘅地方啊，為咗我眼妝持久啲呢，我都會用紅油嘅蜜粉。由於係晚妝嘅關係，我眉毛都會畫得粗啲同濃啲嘅。跟住就到眼妝部分啦，先用呢個珠光白色去打亮。成個眼妝嘅主調就係呢隻好醒目嘅金色啦，可以盡情咁印喺眼珠對上中間嘅部分。因為謝師宴都會影好多相噶嘛，有個 sharp 醒嘅 bling bling 眼妝呢，好緊要噶。再嚟用翻啲合眼影嘅淺啡色，掃喺眼頭至中間位置雙眼皮接嘅地方，再用隔籬嘅深啡色延續頭先嘅方向掃喺眼尾。臥蠶就用呢個淺嘅香檳色嚟打亮啦。下眼線嘅尾部呢，都可以小心咁點上一啲深啡色，跟住就用持久度極高嘅眼線膠筆啦。我會建議用最深嘅黑色，影相會好睇啲㗎。粗幼適中就可以啦。跟住用眼影掃再 blend 翻開佢。可能你哋都好少戴假眼睫毛啊，但係謝師宴咁難得，不妨就試下啦。我都揀咗個比較自然嘅款啊，加上佢係啡色，就更加容易 handle 啦。胭脂我都揀個紅少少嘅。唇膏呢，就揀個同胭脂差唔多色嘅桃紅色。成個妝就完成啦，希望你哋嗰晚都會玩得開心啲啦。如果鍾意我嘅分享，不妨俾個 like 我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